好，煮藜麥咧，第一件事咧就要洗乾淨佢先。咁我哋就裝一杯出嚟先啦，咁今次就畢咗差唔多一杯啦，一杯三色藜麥。咁咧就要第一件事要洗乾淨佢先，一定要沖水，沖到佢冇晒泡泡為止。咁你見到沖落去就有啲泡泡上嚟嘅，咁我就揾個隔住佢，咁我唔會走晒出嚟。見到好多泡泡，一定要洗到啲泡泡冇晒為止，因為啲泡泡咧會苦澀㗎。咁你浸咗佢，再洗下佢，咁沖一輪浸一浸佢先，咁換下水咁啦，換下水。再沖過。沖咗幾次之後，冇泡泡啦，咁就可以預備去煮啦。我要用清雞湯煮呢個藜麥，咁咧頭先用咗1杯嘅三色藜麥，咁就配2杯清雞湯，咁方便起計嘅，我哋咪就用嗰啲盒裝嘅或者罐裝嘅清雞湯咯，因為自己煲雞湯都好嘥時間，咁咪1對2，咁將周邊呢啲懟翻落去咧。咁就開火煮，煮到佢滾之後就收細火，煮10零分鐘咧，就睇到佢爆開晒就得噶啦。咁就冚蓋開始煮。滾咗之後咧，收細個火佢，好，咁我哋再放入少少呢個欖油，咁咧做個口感會好啲。咁冚埋個，再煮10零分鐘到啦，10零分鐘到就會爆開，咁有啲線仔咁樣，有啲杯牙出咗嚟，跟住就再冚蓋再焗10零分鐘咁就得㗎啦。而家煮咗10零分鐘啦，睇下咁你見到呢啲好似條爆晒嗰啲杯牙條線咁出晒嚟㗎啦，咁嗰一條咁咁咧而家就可以熄火，再焗佢10零分鐘。咁熄火，再焗佢10零分鐘啦。好，咁擺咗10幾分鐘啦，咁打開佢，收得乾啦，差唔多都，咁就差唔多。咁陣間我會攤翻凍佢，就揾個容器裝起佢，擺喺雪櫃慢慢食都得㗎啦。咁你睇到一粒粒爆開晒㗎啦。
咁基本上就煮好噶啦嚇。咁攤凍佢先，攤凍佢我就會擺入雪櫃。而家就攤凍晒啦，咁咧就攞個嘢裝起佢，擺入雪櫃。雪咗佢咧就會降呢個升糖嘅，咁啊最好雪12個鐘頭以上啊。咁我一陣間裝翻好佢，咁埋過就得噶啦。OK， 煮好晒噶啦，咁記得咧就要攤凍咗先擺入雪櫃。咁啊雪佢一晚啦，12個鐘頭到，咁聽日攞翻出嚟食就得噶啦。今日就整咗呢個三色藜麥配雞肉同西蘭花炒雜菌。如果大家鍾意嘅，歡迎訂閱、按讚同埋轉發。多謝收睇。